蒜汁豉油魚，基本上我每次嚟都會叫嘅，真係好好食。但係今次就細咗啦。另外叫咗個番茄意粉，都好有新鮮番茄味道，唔係用茄膏，嚟到都係熱嘅。再叫咗8汁燈籠披薩，送到嚟已經凍晒啦。燈籠腸味道就冇乜，亦都叫咗個羊安焗爐燒，送到嚟都係熱嘅，食落都好有羊味，但係羊味就唔係好重。之前配菜呢就薯角嚟嘅，咁而家變咗薯角粒啦。而家都係 QR 落單，好得意，佢居然填埋得鹹先，啲生肉都好平，好多種選擇。咁佢都有幾款湯俾你選擇嘅，冷盤有水油芝士、帕瑪輕同埋蝦，前菜都有好多款選擇。佢啲帕瑪輕都唔錯㗎，意粉都有好多款，我最中意食佢明太子同埋卡爾邦尼意粉。披薩方面，我最中意食佢嗰個水油芝士餅。啲扒類都好多選擇，不過最出色我都係覺得係羊扒，嫌唔夠食都有蒜蓉包俾你揀。今次發現咗都可以買蜆同蝦。